我睇下。我睇第二次都覺得好好睇。你又睇咩？我唔係好嘅，即係睇街我瞓覺。你先幾雲啊？即係大家要。九點多。大包嗰條。即係要翻工。係咯，即係要翻學。你哋沖涼先啊？我沖先都得㗎。先啦。佢哋都唔中意沖涼。咁你哋沖啊，大佬？你哋要翻學啊，點樣㗎？佢哋唔沖都冇所謂。佢就放暑假啦。翻多個禮拜，個零禮拜。16號啊，16蚊。佢自己小學班16。唔知咩？你要俾4隻碗。唔該。俾4隻幾多隻碗啊？4隻碗啊。餐具呢邊冇啊？呢邊有。喺呢邊啊，我哋中間嗰度。有。俾紙巾我啊！呢啲啊，屋企有啊。可以拿嚟嘅喎。佢成盒㗎咯。係啊，好味啊！呢個辣椒燒。佢有盒。食燒賣。平嘅。絕對攞。有啊。呢隻望冇。嗰啲餅乾係潮汕嚟嘅。呢就有啲調咗辣椒。有一包嘅媽咪腸肥腰啊，餅乾。辣椒嚟㗎。知啊。因為我係餅乾。嗰隻唔好食。好冇啊！太平我食好多。呢個係加糖。係都幾好食。係我唔知。太平爽啲啊。有兩包。加對一隻咧，嗰味就唔係咁。好乾啊！好乾啊係。太平鬆化啲。唔使自己食啦。係啊。嗰啲嘢食嚟嘅喎，仲唔收電話？得啦，未食得，咁你吹完，佢咪又吹翻你咯。嗰啲麵包得切，8年先吹咗一次啦，大佬。吹緊你啊！你吹我啊？你媽啦！即係有多啊！即係污糟。要啦，你攞。你又吹我啊？夠唔夠？大餐夠唔夠？爭5隻匙羹。爭5隻匙羹。已經有5隻匙羹。爭5隻。有5隻喺度。呢隻冇匙羹。係啊。筷子夠唔夠？關於多隻匙羹就冇得點。嚟㗎，你包底㗎。一齊你美食㗎特登，你都唔俾面。我哋呢個真係俾你嘅菠蘿包拉絲。菠蘿包拉絲即係可以咁咪即係菠蘿包拉絲喎。
魚肉啊，拉咗下先。切咗一條咁樣炸咪出魚肉入邊有咩？冇以為嘅。你知道個名講咗出嚟俾你聽咯喎。魚肉春卷咯。魚肉啦，總之係魚肉啦。冇春㗎嘛。冇豬冇雞一定係魚嘅。你知㗎，聽到㗎嘛？係炸魚啊！我知道入邊嗰啲，一咬我咪知咯。魚肉咯咪。睇啲咁嘅，我嚟入邊係嗰啲食飯。魚肉嚟咯，係啊。春卷皮，好多皮包住啦。唔係啊，呢個樣都唔係咁，魚嚟㗎。你有冇幫我嗌嚟杯茶？有啊，係俾你咋？你吹下啊！吹夠啦。仲有杯凍檸茶小甜俾你。我嚟先，兩支唔要。咪嚟。攞匙羹啦。好啦，熄機啦。擺喺中間一齊分埋俾你。你發熱啦。係啊，我嘢撐。